Hello， 大家好，我係 Nico 啊，有啲沙聲啊，因為其實我翻咗嚟香港之後就即係去咗一啲旅行啦，跟住咧就翻咗嚟香港之後咧就開始咧把聲咧就沙啊咁樣，又喉嚨痛啊，跟住又咳啊咁樣咧，就有啲感冒咁樣，咁所以依家係有啲懵地啊，都想喺即係上機之前咧同大家傾一陣偈。我班機咧就係6點鐘咧就係 boarding 啦，咁依家大概仲有半個鐘頭。就要入去咁樣，而家喺呢個嘅香港嘅國際機場啦，咁即係呢個返香港之旅咧，終於都係完咗啦。話咁快就係3個禮拜啦，真係都好唔捨得啊！咁其實就真係好唔捨得屋企人啦，尤其是我媽咪啦。咁我琴晚黑即係都瞓覺之前都有喊啊，即係都真係好唔捨得我媽咪。總之一提起唔捨得媽咪我就會喊噶啦，咁所以都係唔好掂呢個話題啦。咁希望係即係同大家係講陣偈，係開開心心咁樣去傾偈。咁咧就其實呢3個禮拜咧真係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真係其實係過得好快。尤其是我係中間都去咗一啲旅行，而家都可以講翻我其實去咗邊度旅行啦。就係同媽咪咧去咗呢個日本北海道旅行嘅。咁我都其實影咗啲片嘅，咁即係睇下會唔會係放啲出嚟俾大家睇下，同埋又去咗幾日大陸旅行啦咁樣。所以真係好攰好攰。總之每日翻到屋企咧，其實都真係打床即瞓咁樣。咁同埋即係對於香港係真係有好多感受啦。咁我都係之後會拍好多嘅片去同大家分享。覺得呢3個禮拜咧係過得係將我嘅人生咧係好似濃縮化咗咁樣，係經歷咗好多嘢咁樣。日日都係出咗街啊，係好密集式咁樣去進行一啲嘢咁樣所以就即係之後我慢慢同大家分享咁樣啦。咁其實咧今次我就睇下仲有冇時間先。都仲有大概5個字到咁樣，我就係特登揀咗一個 topic 咧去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好似我個標題咁講咧，就係話成個林鄭咁樣啦，係居然係唔識得增值八達通咁樣。咁其實我話唔識增值八達通咧嘅，唔係話我唔識得去 7 啊 OK 便利店嗰啲增值啊嗰啲嘅。就係咧，即係就其實呢1-2日就發生咗一件事，我覺得都幾值得分享嘅，即係都覺得幾搞笑。都好多年冇返香港啦，所以就係有啲嘢係唔係咁熟咁樣啦，就係即係去港鐵站度增值八達通呢樣嘢咁樣。事緣咧就係大概2日前咁樣啦，咁我就去咗 ASI 個商場嗰度行街啦，即係同我媽咪睇下戲啊，食下嘢啊咁樣，行咗一個新嘅商場。跟住咧就行完之後咧就我哋因為要翻屋企嘛，我媽咪咧就話如果由呢個 ASI 翻屋企咧，其實最方便咧就係去到呢個嘅荷里活商場嗰度咧，就下邊有架74X 嘅巴士咧係翻大埔嘅。咁所以咧就諗住過去荷里活商場啦。原來咧係好搞笑，我真係唔知道咧係 ASI 嘅下邊咧就已經係呢個啟德嘅港鐵站喎。我真係完全冇概念啊！真係好多年冇翻香港，唔醒起有呢個啟德站啦。咁媽咪就帶咗我落去樓下嗰個嘅啟德站嗰度就搭車咁樣。我要講翻先，因為點解會有呢個八達通增值嘅麻煩嘅事發生呢？就係因為喺 ASI 嗰度呢，喺隔離嗰個雙子匯嗰個商場嗰度呢，就係同媽咪飲茶啦。咁跟住我就請媽咪飲茶，就用我張八達通去俾錢嘅。因為咧之前我睇過張八達通呢個餘額咧係有200幾蚊港紙嘅，佢就張單嚟到嘅時候咧係200鬆啲蚊咁樣，咁我就覺得我係張八達通嘅餘額咧係夠俾錢嘅，咁我就去嘟個八達通啦。咁跟住咧原來張單咧打出嚟咧係我付咗19蚊喎。原來咁問，所以我先醒起，原來我因為琴日搭過啲巴士咧，原來扣咗錢之後咧就問水咗，變咗爭啲唔夠咁樣啦，咁就即係付咗少少錢咁樣。跟住就諗住即係記得咧係要快啲去
一啲 Seven 啊 OK 嗰度去增值翻500蚊，我就諗住行落去一路上會見到有便利店噶嘛，點知佢一路都冇七十一喎，咁啊跟住落到去港鐵站咁就離遠見到有間 OK 啦，行到過去嗰間 OK 便利店嗰陣時咧，咁啊跟住我就好順理成章咪攞張500蚊出嚟咁樣就去個收銀嗰度唔該增值500蚊八通啦咁樣。咁跟住咧，佢哋兩個職員咧就已經係撳住嗰個八通咧，就話唔好意思啊，我哋而家增值唔到啊，架機咧係升級緊啊，咁樣唔用得啊，咁樣。咁跟住我就咁樣，哎呀增值唔到啊咁樣，即係因為我要入閘噶嘛咁樣。咁跟住算啦，諗住去客務中心嗰度增值啦。媽咪講翻話，哎呀 OK 便利店嗰度係增值唔到啊，突然之間又會咁巧咁樣。咁啊，跟住咧就媽咪就話好啦，即係我哋一齊行去客務中心啦咁樣。咁啊點知咧就揾嚟揾去都唔見客務中心。媽咪就話因為入去裏邊先至去客務中心嗰度增值啦咁樣，因為裏邊佢兩邊都有客務中心噶嘛。咁啊入咗去先啦。咁跟住我媽咪就入咗去。咁啊跟住到我入嘅時候咧死啦！原來咧佢就話係餘額不足就唔俾入。咁啊，原來係我都唔知咧，係八達通只係俾你付一次錢咁樣，係你再第二次咧係佢唔俾你入噶啦咁樣。咁啊冇辦法啦，咁啊餘額不足咁，跟住咧我媽咪咧就好醒目喎，咁佢就話我入去幫你增值咯，跟住喺個即係閘嗰度我遞俾你咪得咯咁樣。佢就問下啲職員就話請問即係個客務中心喺邊啊？望唔到嘅。咁個職員咧就話你係想做咩㗎？我媽咪話想增值啦，跟住佢話我哋呢個站咧冇客務中心㗎喎，即係未聽過係一個港鐵站係入邊係冇客務中心㗎咯。佢話呢個站係冇嘅，即係又會咁巧喎。跟住嗰個即係佢有兩個職員㗎嘛，咁佢其中一個職員咧就同我媽咪講話你哋去 OK 便利店增值咪得咯。但係我就話OK 嗰度啱啱佢個系統升級緊啊，係增值唔到啊。跟住佢哋就話又會咁巧嘅咁樣。咁佢話咁你喺出邊嗰度增值咯咁樣。跟住咧就係個問題所在啦。我咧就係即係好順口地講咗一句話，乜嗰個可以增值嘅咩咁樣？我係完全咧係冇一個印象咧係出邊咧係有增值機呢樣嘢喎。咁我真係一心係諗住係喺客務中心或者係喺便利店入邊增值咯。個職員咧好似睇到我咧係唔識唔熟點樣去增值咧，跟住佢就話係啊咧嗰度有啲增值機咁樣樣。咁跟住我就咁樣樣我去增值咪得咯。個職員咧見到我咧攞住嗰500蚊咧，佢就話如果係嗰啲機咧係增值唔到500蚊嘅咁樣，咁即係增住啲20蚊啊100蚊嗰啲先啦咁樣。又唔增得500㗎咁樣，你有冇100蚊我都要抄咁樣啦。咁但係當然我係梗係想一次過係增到500啦。咁佢咧就見到我有啲為難咁樣，咁佢就話你俾我試下而家喺呢度幫你整啊。我就話你呢度可以增埋值嘅咩咁？咁跟住佢就話非常時期啊嘛咁樣樣。咁佢就幫我試下啦。但係點知原來係唔得嘅。咁佢自己都話唔好意思啊，都係真係唔得，真係要去出邊嗰度增值機嗰度。咁我就抄張100蚊，然之後就諗住去出邊嗰啲增值機嗰度增值啦。見到我咁嘅年紀同埋即係我智商都起碼超過90啦係嘛，咁我都識得真係出去增值。咁點知咧就呢個好熱心嘅職員咧就見到我一行開咧，佢就原本喺閘入邊噶嘛，咁佢就開一開佢嗰個門口，即係佢有道門仔噶嘛，咁佢一開到嗰道門咧就咁樣衝出嚟咧，就追住我咧就陪我一齊咧行去嗰個增值機嗰度喎。咁佢就即係話係啊，即係又會咁啱係即係我哋呢度又冇客務中心啦，跟住OK 嗰度又冇得增喎咁樣樣。咁跟住我話係咯，其實我一路行過嚟已經一路望下有冇一啲71增值嘅，但係沿途又冇71喎，咁巧咁樣。咁我同佢嗲咗兩句咁樣啦。咁跟住就佢就同我去個增值機，就叫我你放張卡喺呢度，跟住又撳咩揀增幾多，揀增100咁樣。跟住即係其實佢都有好多步驟嘅。咁我就即係跟佢叫我點樣拍啲卡，我就拍下，佢真係覺得我係似係好似未用過呢架機咁樣樣咯。咁我諗其實我都
我冇講我話係好耐冇翻嚟香港啊，即係外邊翻嚟啊呢啲嘢嘅。咁但係其實佢一睇就真係知道我係即係好唔識呢架機啊，好完全係唔熟呢啲咁嘅增值呢啲嘅步驟咁樣咯。應該都俾人哋睇得出我係好耐冇喺香港咁樣嘅。咁同埋你而家叫我諗翻起呢，即係以前嗰個增值機係點嘅樣啊？係嗰個畫面係點樣增值呢？我一路喺度諗呢，我係完全冇嗰個畫面嘅喎，好怪喎！即係一路以嚟以前都係去71啊，或者客務中心度增嘅喎，真係好耐係冇喺港鐵站嗰啲增值機去增值咯。所以真係好似係直頭係 black out 咗，係唔記得咗呢個畫面啊！所以真係好怪啊，係即係有呢個嘅咁熱心嘅職員嘅協助之下呢，我就好快就增咗值之後，跟住就入翻去裏邊係去會合翻我媽咪。入咗去閘入邊之後就搭車呢，咁我就見到嗰個路線圖呢，喺啟德，然之後下一個站就係鑽石山啦。跟住呢，佢係顯示話下一個站係顯徑喎。跟住我覺得，咦？點解會鑽石山跟住會係顯徑嘅呢？因為我覺得顯徑係沙田嗰邊噶嘛。跟住我完全係唔知道係咩回事。我同我媽咪講話，咦？點解鑽石山下一個站會係顯徑嘅咩？跟住我媽咪話係啊，而家多咗條線啊嘛，咁樣。咁我先知道，哇！原來我真係好耐冇翻嚟啊！即係佢話係啲，我都唔知係乜嘢線啊，又整多咗好多條線咁樣啦。咁我淨係識得屯馬線嘅啫，真係其他嗰啲線咧，我就係唔知啊，係啊，咁太耐冇翻嚟啦。總之我容後再講啦，真係有好多啲地方係我走咗之後先有咁樣。我哋落車咧就係即係搭嗰啲扶手梯就上去荷里活廣場嗰度啦。咁跟住好搞笑喎！我媽咪同我講咗句嘢話：你頭先咧收咗個兵喎咁樣。跟住我話收咗個咩兵啊咁樣。咁佢話港鐵嗰個男仔咪係做咗你兵咯。跟住我話嚇咩事啊？佢話嗰個男仔即係嗰個哥哥仔啦，即係一見到你話係唔識增值咁樣咧，即刻衝出嚟，哇！真係好似追都追唔切咁樣去同你一齊去增值啊咁樣，即係咪見你靚女啊咁樣？哇！跟即係嗱，我媽咪真係咁講噶嚇，唔係我加落去噶嚇，即係但係我就唔覺得自己靚女啦嚇。咁咧即係我就覺得好搞笑啊！我唔會搞呢啲咁嘅嘢，我唔收兵咁樣啦，自己都冇咁樣嘅資格去收兵啦。咁但係好笑啦，即係居然我媽咪會話我收咗個兵，我自己都唔知啊咁樣。我覺得都真係喺度好感謝嗰個好熱心嘅港鐵職員哥哥啦。其實我自己增值都得嘅，但係佢真係覺得我係似林鄭啊，真係唔通佢係連八達通增值都唔識咁樣。咁我就覺得好搞笑咯。咁所以都想趁係自己有少少記憶嘅時候，就同大家分享下呢件小蝦碌。呢個旅程真係都有好多事情發生咁樣啦。咁我之後都會再慢慢同大家分享啦。即係依家都真係就快要上機噶啦。係啦。到時翻到去 LA 咧，再同大家去傾偈啦。今次拍住咁多先嚇，拜拜。